大家好，在下德寶。咁今日咧就開箱玩一樣嘅 iHerb 嘢咧，就係呢個佩雷莎嘅脫毛蠟。咁開頭咧就純粹係貪得意玩嘅啫，因為其實我全身做晒 laser 啊、採光嗰啲已經冇乜滯啦。咁呢個咧就專係 for 呢個粗硬短毛都 OK 嘅呢個脫毛蠟。咁就話眉啊、面啊、眼眉側邊架底都 OK 嘅。咁依家就即刻嚟開箱睇下咩料啦。好啦，開箱嘅內容物咧就喺晒度啦，就係呢個佩雷莎嘅脫毛蠟啦。咁蠟就喺度啦，咁仲有2支棍啦，1支短啦，說明書。咁仲有呢個咧就係金藍菊精華，我嚟鎮靜舒緩嘅，就係用完個熱蠟之後咧保護翻你嘅皮膚嘅。好啦，依家即刻嚟試下呢個蠟究竟咩回事咯。呢個係一個唔係咁好嘅示範，因為咧我就冇呢個助溶呢嚿蠟嘅容器。咁呢個電磁爐咧，我發覺咧係唔可以直接助熱佢，唯有隔住個平底鑊咁乾煎佢啦。咁唯有加少少水，加快佢溶。咁依家等一等啦，我哋。我發覺係呢個方法幾 work 嘅，你見到都溶溶地啦。佢首先側邊溶先嘅，之後就中間都開始溶。呢個咧就溶咗我諗7-8成啦。就依家聞落陣味就唔好聞嘅絕對，但係佢唔係真係話好臭，好似啲藥油藥酒類味咯。咁依家我揾咗個新鮮試咗嘅勇者過嚟，喂手，come on，嗨少少我睇下熱唔熱先。如果熱嘅話，唔該你尖叫。熱唔熱啊？熱唔熱啊？喂，俾啲反應我嚟。唔熱啊？好啦，好啦，我哋揾勇者嘅頸尾嚟試下，因為你都見到比較短同埋有啲粗。咁我哋試下順毛搽，然後逆毛絲，睇下咩效果咯喎。好，蜜蠟到。我希望我快手試下得唔得？如何啊？感覺？好亂啊！好亂啊！我盡我嘅能力啦。會唔會好難撕咧？我見人搽得好快手喎，可以魔鬼口水啊！好，就咁啦。等佢切一切，我見佢話撳一撳佢先，好緊張。唔好嗌，唔好尖叫，好，停喺呢個位落嚟啦。1、2、3。哇，好乾淨啦！反正冇好乾淨，好乾淨。唔好嗌！好痛啊！嗱，呢一個範圍咧，見到係有毛，然後上面一忽咧就係我搽蠟嘅位置，係冇晒毛嘅，係有少紅啦，要搽翻嗰個精華。咁睇下呢邊，係全部都係頸尾毛嚟嘅。趁個蠟仲未溶甩晒，試埋第二邊先。耶！俾個唔好舉得太高隻手，如果唔係，我驚揩到落件衫度。我哋又喺度等，好滑咯！呢邊變咗超級滑。要攤幾耐啊，哥仔？攤到凍咗啦，係嘛？你覺得凍未啊？我唔知喎，唔黐手啦，已經唔黐手啦。其實佢話咧，應該一開頭搣起少少，等一陣間易搣啲。不過成日，唔好咁啦，乖。冇事嘅，轉頭俾糖你食。俾啲勇氣你，我哋數3聲，等陣啊！1、2，仲有少少。好凍啊！可能搣得唔夠快，下次快啲啦，有經驗噶啦，而家。好啦，依家又睇下成果啦，大家可以望到係好整齊，由上至下、左至右排呢啲。全部都係毛毛，即係右邊頸嗰塊啦。咁左邊呢塊呢，我就好唔小心揩咗落佢少少頭髮度啦。除咗佢啲頸毛之外呢，得啦，好啦，仲有少少頭髮喺度嘅。當滅完毛之後呢，金藍菊精華，好難記啊個名真係。藍色佢真係，我發覺係冇味啊。係咪咁到啊？唔知啊。如何啊？啊，佢係精油嚟噶，哇，好滑啊！呢條頸。咁依家睇下啦，呢度咧就係冇除毛嘅位置，你見到咧係好多毛嘅。咁拉翻上少少咧就係除晒毛嘅位置啦。係乜毛都冇嘅，但係有啲位我係黐得唔係咁乾淨咯，有少少毛髮症咯。
不過都有啲痛咯，嗬？幾痛啊？好痛啊！我諗女嘅忍受能力會好啲咯，呢啲除開毛嘅話。好啦，我哋玩完啦呢個脫毛啦。咁咧其實咧用咗我諗1/4左右啦，就其實我搽得太厚啊嗰塊蠟咧，咁就仲有1/4。我諗如果淨係細面積咧，即係女仔可能整下呢個眉心啊、面毛啊、頸背呢啲，最好頸背就揾人整，冇自己整啦。手啊嗰啲咧就應該 OK 嘅，都可以玩好幾次，我諗10次應該都 OK。不過咧佢就除咗佢有專用嗰個助熱佢嘅嗰個發熱器之外咧，咁如果用電磁爐嘅話，隔水助咧就10分鐘左右就助溶㗎啦。咁就記得助溶嘅時候撩下佢啦。咁呢啲剩低咧就留翻下次玩啦。味道我覺得就唔臭，好似啲好似藥油咁嘅味咯，就中藥嚇中藥藥油咁嘅味咯，咁就唔難聞嘅。咁大家可以試下 iHerb 呢啲嚇。香港唔知有冇得買，我見台灣有得買，都賣幾貴下，1300-1400台幣到咯。呢個就 iHerb 買平好多嘅，大家可以試下玩。有冇嘢講啊？咩講？唔好再俾女朋友試，真係好痛。冇緊要啊，咁或者男朋友幫女朋友搣咯，可以搣隔得底嘅啲粗口法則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啦，拜。